Hello，大家好，我依家嘅話係喺澳豐天宇呢個樓盤嘅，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嘅沙盤。首先我哋呢個項目嘅話呢係位於博愛七路上嘅，博愛七路嘅話係深中通道出嚟嘅首站。跟住我哋依家喺嘅位置嘅話呢係喺呢度呢個矮嘅樓，我哋依家係售樓部喺呢度。如果大家過嚟睇樓嘅話，我哋先喺呢度同大家講解嘅。跟住我哋嘅小區嘅話呢係有9棟嘅高層住宅同埋我哋嘅別墅組成嘅。跟住我哋前面嘅呢一排嘅話呢，2棟3棟係已經賣完㗎啦。其實呢邊嘅話有啲靠路係有啲嘈嘅。跟住我哋依家主推嘅話係我哋嘅6棟。6棟呢個單位嘅話呢係小區中間嘅，所以係會安靜啲。跟住我哋係2梯4戶㗎啦。前面2個嘅話係89同埋113。呢邊嘅話有個86方係一個朝北嘅戶型，都係一個3房，同埋我哋一個4房嘅話係120個方。6棟嘅話係帶精裝交付嘅，係均價嘅話12000到13000左右。跟住再睇睇我哋依家9棟呢一個嘅話係我哋嘅小區嘅樓王，2梯2戶㗎。我哋嘅陽台向南邊嘅話係睇住我哋嘅花園，無遮擋嘅。景觀嘅話係1樓嘅，睇住我哋嘅別墅同埋我哋嘅泳池啦。我哋9棟嘅話173方係無批交付嘅，均價嘅話係12000。跟住再睇睇我哋嘅11棟，11棟嘅話都係我哋主推緊嘅，都係2梯4戶同埋6棟呢個戶型係一樣嘅。但係我哋呢個嘅話仲係期房，要等，仲要等我哋嘅精裝修。我哋前面2個都係一樣89同埋113。跟住後邊有一個86方向北嘅一個3房，同埋我哋一個120方嘅4房嘅。呢一棟嘅話呢，價錢會平啲，係10000到11000左右。我依家嘅話係喺澳豐天宇呢個9棟嘅樓王位置嘅。依家我哋睇呢個係大單位173個方大4房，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嘅客廳。其實客廳嘅話做咗咁大係因為我哋嘅客廳同埋我哋一個房間係打通咗嘅。跟住我鏡頭過嚟睇睇我哋嘅陽台，我哋呢邊嘅話係一個向南邊嘅陽台，睇住我哋嘅泳池啦、花園啦。樓間距嘅話係無敵嘅，因為我哋前邊係冇遮擋。翻返嚟呢度睇睇我哋嘅餐廳位置，呢邊可以4到6個人用餐都冇問題嘅哈。呢邊係我哋嘅廚房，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呢個生活陽台嘅話，一樣係做咗方窗。入嚟我哋呢度嘅話，仲有一個洗衣房。好，跟住我繼續過嚟睇睇先。呢個係我哋嘅次臥。呢個係工位啦，呢度係我哋另外一間次臥。接落嚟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呢邊係我哋嘅套間衛生間，都已經留咗位置打造一個衣帽間嘅。我哋嘅主人房都係向南邊睇住我哋嘅花園嘅。依家我哋呢個樓王嘅話呢，173方係無批交付嘅，單價係12000幾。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可以聯繫我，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下次再見，拜拜。